各位你哋好，歡迎收睇阿蘇當下頻道，我係阿蘇 Johnny So。今日同大家去睇下紅海灣風電場嘅位置。我哋而家開始出發啦，大家可以睇到呢度一直都係土路，條路凹凸不平，所以開車一定要小心。前面遠處我哋已經可以睇到有一啲大風車，即將到達目的地。我哋再向前行少少就可以到達目的地啦。到達紅海灣風電場附近，目的地。大家而家見到左手邊呢一間就係紅海灣風電場啦。新走過汕尾，快嚟足跡，把它點亮。其實呢度就係一間風力發電廠，正式嚟講唔算係一個旅遊景點。前面左手邊我哋可以見到有一個大風車，我哋而家行前少少去睇下，個風車都幾大個，其實而家離我哋都有一啲距離。視頻就拍到呢度，下次我帶大家去紅海灣旅遊區。如果你覺得呢個視頻對你有啟發嘅話，記得畀我點讚、關注同埋評論，我會用唔同嘅角度帶你去睇呢個世界。